哇！我仲記得前2年嘅時候，第4場已經係最後一場，但係今日一半都未到。Hello， 大家好，我係姜濤，歡迎嚟到我姜濤嘅第2個個人演唱會，多謝各位。曾經呢一個演唱會經歷過好多嘅一啲變動啦，一啲改動啦。咁我本人同埋團隊亦都經歷過好多內心嘅掙扎。咁但係到最後我哋都決定開呢一場演唱會俾大家，因為希望可以俾到少少俾大家。今日想同大家講少少呢一年自己嘅一個小故事，係關於我姜濤內心嘅一件事，就係其實姜濤一直有分姜濤 A 同姜濤 B， 唔係你哋講嗰個姜 B， 即係姜濤 A、姜濤 B 啦，好分啲啦嚇。咁我冇同世榮講啊，所以世榮唔使驚，我唔會講錯嘢。但我有諗過我今日講過啲咩嘅 ，OK？ 我會跟住個朗講，但係我都加咗少少自己嘅嘢，都叫做唞多陣。咁姜濤 A 咧呢1年就過去嘅嗰幾年，姜濤 A 係一個好直接、好專注喺自己嘅事業方面，好專注人哋點樣睇自己嘅一個人。姜濤 A 其實佢並唔係你哋喺台上面見到嘅嗰個佢，因為姜濤 A 佢只會出現喺離開台嘅時候，所以姜濤 A 嘅面貌淨係得身邊嘅一啲人睇過。咁花姐成日話頂唔順，我都係頂唔順姜濤 A 嗰個面貌。係嘅，佢係一個好任性、好直率嘅一個人嚟嘅。佢會俾情緒所主導咗自己，而過去嗰幾年就係我一直俾好多嘅情緒主導咗自己。冇去真正同自己溝通過。雖然我成日都同大家講話，你哋要同自己溝通多啲，但我發覺原來我從來冇同自己溝通過。我只不過呢幾年就俾姜濤 A 主導咗好多嘅情緒。亦都傷害咗好多覺得自己身邊好重視、好珍視嘅人。咁所以跟住嚟呢一首歌，就係喺我過去呢1年入邊，我同自己一個對話，而嗰個自己，希望你哋今日都可以見到。呢半年我鍾意研究好多嘅宗教、佛學，一啲關於靈性哲學嘅好多嘅一啲嘢，都係為咗令自己嘅心理啦，可以去接觸多啲唔同層面嘅一啲知識，去學習多少少嘢。所以呢一個演唱會其實都用咗少少關於兩極陰陽嘅一啲概念，就係想話俾大家聽我呢半年嘅一啲經歷同埋心聲。頭先講到姜濤 A， 咁從而家就講下姜濤 B 咯。叫你哋揀，唔係姜濤 B 咧，係啦，就你哋講係姜 B 啦。姜 B 係一個好懂事嘅小朋友嚟嘅。姜 B 佢冇姜 B 係姜濤 B 啦。姜濤 B 佢係一個好懂事嘅一個人，佢係一個好理性嘅一個人。但係佢發覺呢幾年佢越嚟越冇辦法同姜濤 A 去溝通，因為真係有太多嘅事情發生嘅時候，姜濤 A 俾情緒主導咗好多，慢慢姜濤 B 冇辦法去 handle 到佢，咁所以係真係好難去控制到呢一個人，係，所以導致姜濤 B 都唔知點做，只可以每一次都係同姜濤 A 講，你唔好咁啦，你唔好咁啦，你咁樣唔得㗎，人哋唔中意。但佢忽略咗姜濤 A 真正想需要嘅嘢。姜濤 A 佢唔係特登想咁樣，佢就係想要，佢就係好擔心失去，佢好冇信任，佢唔相信呢一個世界真係咁愛呢一個人。我琴日咧睇到你哋喺演唱會隔離咪有個酒店嘅，你哋咪擺咗好多嘅展覽嘅係嘛？唔知咩20幾個，我琴晚喺屋企睇嘅，因為我琴晚先睇到，原來咁樣㗎。其實我嗰下喺電視上面睇嘅時候，我發覺，哇！我唔知道
其實我有啲陌生嘅，我唔知道你哋支持嘅嗰個人，我有一瞬間覺得好似我都唔係好識你哋支持嘅嗰個人，成日都有呢啲感覺嘅，係啊，即係你哋擺咗好多嘅展覽，擺咗好多嘅，我都唔知道係咪我唔知道我係咪一個最真實嘅你哋俾你哋支持。你點講都中意。所以過去嗰幾年我一直唔知喺姜濤 A 同姜濤 B 之間作出一個選擇，我唔知要點樣揀。但我發覺，然後到最後我係唔需要揀嘅，因為姜濤 A 又好，姜濤 B 又好，都係姜濤。所以我學習點樣去融入一個，我唔需要佢哋兩個對立，我需要佢哋共生，因為只有共生，你先至可以變成一個 better man。好似話咁樣。好熱啊！呢套仲熱過紅色嗰套我問㗎。哦，聖誕節啦嘛就係，即係叫做換下顏色咁樣咯。呢個演唱會經歷過好多改動啦，正如我頭先所講，但係佢有一個核心都冇變，就係重生。點解要重生呢？講翻頭先姜濤 A 同姜濤 B 呢個例子，就係呢一年我都揾咗好多嘅方法去令佢哋兩個共處共生，因為佢哋兩個看似一個好矛盾嘅獨立嘅一個個體，但係其實佢哋忘記咗佢哋彼此都係必不可少嘅一部分，就係因為呢兩個部分先組成咗而家我企喺呢個台上面嘅我，所以我好想將呢一件事話俾大家聽，就係當你想成長、想改變、想重生嘅時候，一定係好痛苦，但係千祈唔好拋棄你過去嘅一切，記住你之前經歷過任何嘅嘢，繼續向前行。係咯，呢個就係我今日諗嘅嘢，想同大家講嘅嘢。咁啊，聽日我要繼續諗下有啲咩講。唔係嘅，都好多故事嘅呢啲，尤其是呢一年來，我係好多故事同大家分享，所以慢慢嚟，每一晚都有唔同嘅故事同大家講。但係無論點樣都好，呢個演唱會希望帶到俾大家一個好嘅能量，係啊，因為每一個人都經歷過好多唔同嘅嘢啦，咁所以藉住呢個演唱會，希望你哋每一個人都可以相信你哋嘅明天都會係新天地。又嚟到我最緊張嘅時候，係咩咧？Credit 嘅部分，同埋有啲獨創，希望今日可以順順利利。Okay. 好，首先我讀完一啲 credit 嘅名之後，咁我叫你哋俾掌聲就可以俾掌聲啦。我俾嘢都得，都得。唔係變咗我演唱會傳統啊嘛，有俾嘢啊，都得嘅。好，首先好多謝主辦及經理人公司 MakerVille， 冠名贊助 Catch 音樂娛樂平台，多謝陳小姐，多謝演唱會搶飛神卡恒生 Visa 信用卡，指定贊助 FWD 富衛保險，聯合贊助嘅 HKT。OK 啊，或者可以一次過讀晒3個先耶都得，我驚你哋哦，優先訂票 The Club， 同途升溫叱咤903，同途升唔係同途共享 Move，OK 啊，多謝 Janice 啦，多謝金山啦，咁啊都好多謝演唱會嘅策劃總監 Karen， 演唱會嘅執行總監 Stephanie。Event team 同 AM team 嘅同事都好多謝大家。係嚟啦，第4場咯，位喎。多謝我哋嘅音樂總監 Mary Chan。Oh my god！ 係都好多謝所有嘅 band、演樂團、
同埋中樂嘅所有成員，好多謝大家俾咗一場咁有藝術同埋我自己稱為商業同藝術結合嘅一個演唱會啦。多謝大家，辛苦晒。好，跟住我嚟，多謝我哋舞蹈總監阿 B。阿 B 真係好得意啊！每一次都眼好細，跟住咧佢有時見到我有啲行位咧唔準確，佢又唔敢過去。我咧，姜老師你呢度可唔可以改一改？佢仲叫我學多啲 step， 因為佢覺得我可以再跳多啲。叫我嚟緊嗰幾日一開埋，哇真係！阿 B 我 OK 多謝所有嘅排舞師啦 ，Ocean 啦 ，Elgo 啦，仲有梅卓燕老師啦。仲有我嘅師傅 Fat Boy， 仲有我好衷心多謝今晚嘅所有 dancer 們，多謝大家。好多謝我嘅 Hair Lydia， 好多謝我嘅化妝 Annie 同埋 Meiling， 服裝設計及造型，好多謝陳華國老師。Wabba Woon， 仲有 Pippa。今日好順利啊 ，OK 。多謝所有嘅動畫師，好多謝大家。見到有好多嘅動畫啊、製作啊、animation 都真係呢班動畫師好辛苦咁樣keep 住喺度幫我去完成我心目中嗰種好抽象嘅一啲畫面，所以好多謝佢哋。好多謝舞台設計嘅 Fion， 燈光設計嘅阿倫。音響設計嘅 Jennifer， 音響監聽嘅葱頭同 King Kong， 就今日一直喺耳機入邊提醒我嘅莊少榮老師，多謝我哋嘅監製。你今日 po 咗一張 story 一合照好 sweet 啊，大家得閒去睇下。我唔係去 post 㗎，我唔緊要。亦都好多謝咁多位台前幕後嘅工作人員，同埋多謝今晚抽時間嚟睇我呢一場演唱會嘅咁多位現場觀眾。多謝姜濤。仲有你哋，我每一次喺黑暗入邊，只要我諗到你哋，我都覺得可以繼續向前行多少少嘅姜濤，多謝你哋。OK， 呢個表演 suppose 就應該係咁樣嘅，即係應該咁樣連住㗎，咁樣大家應該冇被打斷啊嘛個情緒係嘛 ？OK 嘅，哇！搞到呢件事搞到我突然之間準備好嘅嘢都唔記得點講添。Hello 大家好，歡迎大家嚟到姜濤嘅第二個個人演唱會，歡迎大家。今晚係冬至啊嘛。係啊。祝大家冬至快樂。係其實都幾特別啊，係啊。我仲記得我以前屋企人其實我哋屋企咧就冇咁多過節日嘅呢啲傳統嘅，即係你話冬至啊，或者話係啲咩節日都好，其實我哋又冇乜呢個傳統話會成日一齊食飯啊或者乜嘢，咁你自己又冇乜朋友，會講到好慘咁樣添，即係壞咗啦！呢個係我哋屋企模式嚟嘅，係。咁叫做今日冬至都有呢個緣分同在咁多位共聚一堂，我都好感恩呢一個緣分，所以好多謝今晚嘅每位。我相信都係因為個天覺得好特別，所以安排呢個特別嘅環節俾我哋，係咪？係啊！哇！俾我唔飲啖水先啊！頭先講太耐嘅，唔記得飲水。係咩事？男仔嚟嘅，聽到。要講啲咩？今晚聽身邊嘅工作人員講話，其實今晚呢一個節日其實都係一個對過去嘅一年有大家如果有啲乜嘢，我哋覺得有啲做得唔啱啊，或者乜嘢都係一個可以係一個懺悔嘅一晚嚟嘅。所以頭先花姐頭先好急躁，好想嬲啊或者咩，跟住大家都同佢講，唔好嬲啊，咁你唔可以嬲㗎，呢一晚今晚唔可以嬲㗎。你聽我講呢晚真係，所以冇嘢嘅頭先。
知所有嘢都係一個上天嘅安排。即係我而家睇好多嘅事情，我都係咁樣去睇。即係我覺得睇你點樣去睇，你咁樣去睇佢，你就覺得好似唔係幾好。但係你換一個角度睇，佢好似又唔係幾好。再轉一個角度睇，可能佢就好咧，係咪先？所以唱頭先特別呢個環節加咗以父之名呢一首歌，就係想講，我都想對我過去嘅呢一年做嘅所有嘢有一種懺悔啦，同埋都希望可以改過啦。咁嚟緊呢一首歌就係過去呢一年我同自己和解嘅一首歌，送俾大家。今日呢個演唱會都算講過最多嘢嘅一次演唱會，咁咯，係咯，都幾好嘅，都係咯，而家都會將好多事情嘅發生都會視為一種我唔會淨係睇到佢壞嘅一面，我都會嘗試睇到每一件事情佢好嘅一面，就好似我哋今次呢個演唱會嘅主題一樣，陰陽重生，係咯，好似頭先唱嘅所有歌都係咯，我哋所用嘅好多嘅環節去鋪我哋演唱會每一個 rundown，其實都係想話俾大家聽，呢個世界上冇所謂好同壞嘅分別，係睇我哋用咩視角去睇每一件事情，包括我哋自己發生嘅好多嘅事情，我哋經歷嘅好多嘅嘢，都好希望大家可以感受到我哋嘅用心，希望大家喺生活當中遇到啲唔好嘅事情都好，我哋每一個人都可以用一個好嘅心態嚟面對所有事情，咁樣我哋先至有力量可以繼續行到落去。係，所以好啦，講咁多嘢就為咗鋪呢首歌嘅啫。只有一個好嘅心態咧，我哋就可以成為一個 better man。不過今日可能係啦，因為安全嘅問題啦，因為我哋嘅監製細路，我哋嘅公司都仲未揾到具體嘅原因係乜嘢，所以今日可能就用唔到搖臂啦。為咗大家嘅安全啦，係嘛？你都唔想我卡喺個半空中，但係你哋係想嘅先，想我卡喺個半空中啊。OK 嘅，為咗頭先為咗今日嘅呢一件事情啦，我哋都覺得好抱歉啦。咁我哋唱完呢3首歌之後咧，我會有一份禮物，有一首歌送俾大家喺今日呢個場地。所以，我今日真係講好多嘢。OK，music。冇咗搖臂真係有啲，唯有諗一啲嘢做，希望呢一 part 可以令大家睇得開心啲。我盡咗力㗎啦。唉，山頂嘅朋友對唔住，我盡力㗎啦。好跟住嚟呢一首歌，原本真係未打算唱，真係就係今日呢個場地。不過真係覺得可能係上天嘅旨意咯，咁就為咗令大家有一個開開心心嘅夜晚，希望今日嘅呢一首歌可以令到你哋每一個人都有多一份嘅力量，繼續行落去。送俾你哋。好，嚟到最緊張嘅一個環節 ，credit 嘅部分。好首先好多謝今晚嘅主辦及經理人公司 McAfee。OK， 大家都知㗎啦冠名贊助 Catch 音樂娛樂平台，多謝陳小姐，多謝呢個演唱會搶飛神卡恒生 Visa 信卡，多謝，好多謝指定贊助 FWD 富衛保險，聯合贊助 HKT， 優先訂票 The Club。同途升溫叱咤903，同途共享 Move。OK 唔使真係下耶嘅，你鼓手啦，即係驚你嘅聲調啊！亦都好多謝 Janice 金生，好多謝你哋，好多謝演唱會策劃總監 Karen， 演唱會執行總監 Stephanie， 仲有 Event Team 同 AM Team 嘅同事，多謝你啦！
多謝我嘅音樂總監 Eric Chan。第五場啦，哇！多謝我嘅 band，同埋弦樂團，同埋中樂嘅所有成員，多謝大家。多謝舞蹈總監阿 B， 同埋所有嘅排舞老師，Ocean、Elgo、Fat Boy， 仲有會唱演老師，多謝你哋。同埋再次衷心地多謝所有嘅 dancers， 佢哋頭先真係同我一齊經歷咗我死亡尷尬嘅時刻啦。真係 OK， 我哋咪進步咗啦，係咪？又遇到啲咩情況，我哋都搞得掂。OK， 多謝希亞嘅 Lilia， 化妝嘅 Annie 同埋 Mayling， 多謝你哋。多謝服裝設計及造型嘅老師陳華國老師 ，Robert Woon 同 Peter。我如果節奏講奇怪啲，睇你嘢啦，係嘛？多謝舞台師嘅 Fion， 同埋多謝所有動畫師，多謝所有動畫師。多謝燈光設計嘅阿倫。音響設計嘅 Jennifer， 音響鑑定嘅聰頭同 King Kong， 好嘢好嘢。跟住我哋嘅監製喺度依家同我講話，同大家講聲好抱歉，但係我覺得冇啊，所有嘢都唔需要講對唔住，因為都係上天嘅安排，所以好多謝我哋嘅監製張兆賢老師。我頭先喺耳機入邊發電話點啊！再次最後要多謝咁多位台前幕後嘅工作人員，同埋你哋每一位今晚喺冬至呢一個節日都可以抽空過嚟睇我演唱會嘅所有觀眾朋友們，多謝你哋。仲有多謝咁多位嘅姜糖。學習係，我覺得對我演藝生涯有好大幫助。不過都係咯，唔希望太夜啦，係嘛？已經都好似好夜啦，所以唱兩首歌俾大家嘅。哎呀！你咁快應該係啊？咁咯 ，OK。Thank you， 希望大家今晚開心。大家上起身開起身㗎。你哋好嗎？今日幾好喎！OK，Thanks God。Hello， 大家好，我係姜濤，歡迎嚟到我姜濤嘅第二個個人演唱會，歡迎我嚟。係咯，睇翻一啲 playback， 睇翻一啲網上面嘅一啲片段，係咯，好似好多人都覺得其實前日嘅嗰個技術故障其實都係一件好事，因為你哋有冇人期待㗎嘛？其實反而係有啲咩樣冇，咁啊唔可以咁樣。我哋真係好辛苦台前幕後每一個工作人員，因為真係琴日呢份係放假，鄭榮老師佢都帶住好多嘅工作人員，都淨係每一 part 咁樣 check 好每一 part 嘅電量，就係避免想有類似嘅事情發生，係啦，所以好辛苦晒各位。我哋希望今晚嘅每一位喺呢一個日子入邊，可以好享受今晚我哋帶俾大家嘅每一首嘅作品，每一個嘅音樂，我都會用我100%嘅真心喺呢個舞台上面展現俾大家睇。嚟緊呢一首歌係我過去呢半年對自己嘅一啲心聲，而呢一首歌而家聽翻好多時候，我都會提醒自己要同自己溝通多啲，坦誠多啲，所以希望呢一首歌都可以帶俾你哋呢一種感覺，希望大家可以同自己好好地共處。識講嘢喎。
啱 OK 嘛？呢個髮色。其實冬至啊嘛，由陰就轉陽，咁啊，即係由藍色就變做紅色啊。係係咯，係有呢個小構思嘅，係啦，驚你哋唔驚我就先話俾你哋聽。呢個演唱會真係中場休息完啦，琴日先休息完係嘛？咁啊，一直都之前話，哎呀，將要去休息啦，但係係咪臨近休息完諗住瞓覺嘅時候，又覺得哦，係咯，咁就即係進入呢個倒數階段，最後4場，係好唔捨得嘅。都人生講真，都唔知道再有冇機會再開演唱會，因為你永遠唔知道。你聽我講唔先。即係我覺得呢個世界雖然我哋每一日都相信，我哋都希望令自己變得越嚟越好，但係我哋真係有好多事情係我哋自己控制唔到嘅。即係 even 我哋有時我哋好盡力地去做，或者點樣都好，但係可能我哋有時都會 keep 住犯錯、改正、犯錯、改正，呢個就係人生。咁所以係咯，即係你永遠唔知道會發生咩事，所以我好珍惜嚟緊呢4晚。所以每一次嘅表演，我都而家會提醒自己當係最後一次嘅表演，因為有呢一個舞台真係好唔容易，遇到大家更加唔容易。所以係咯，我好努力，每一日都希望可以變成一個更加好嘅人。我每一日都同自己講，要努力，要加油，要坦誠，要真心。因為我相信，只要我哋每一個人都係有呢一啲耐心去同人哋溝通嘅話，我哋每一個人都可以變成一個 better man。因為有預備嗰啲數點，如果唔係我哋自己一個人跑嚟跑去。哇！今日係哇，真係原來係一場比一場好嘅節日。好感恩過去嘅出道嘅呢7年啦，幫我過去嘅呢1年啦，係啊，因為曾經都一直喺度回想，其實到底我呢個性格啱唔啱做 artist 咧？成日都又唔識講嘢。講真，唱歌好嘅有大把，靚仔嘅有大把，識跳舞嘅有大把。我成日都唔係一個，講真唔係一個好有自信嘅人，但係冇辦法，我又唔係一個好服輸嘅人，所以回顧呢7年，一步都係咁喺度試。想講啲咩咧？我唔記得咗。係啊，我都冇同世榮你對啊，你都唔知我想講咩嚟嘅。唔緊要，我就係咁 free。想講啲咩啊？係咯，就呢場 show 咁樣啦。或者話我過去呢1年都係咯，犯過好多嘅錯誤。即係呢份我真係呢一個 show 嘅每一場，我嘅狀態有時好，有時唔好，有時呢度好啲，呢度好啲，有時又會 hold 住，又突然之間會冇咗音樂咁樣。即係其實人生都係咁樣，係咯，即係重重複複，一定呢個世界上冇好完美嘅人。我睇最近，其實我一直都有睇，我睇 YouTube 上面咧有好多有啲 channel 喺度，即係例如有時喺度講我嘅一啲嘢嘅，就可能有2位男士又會成日喺度講我嘅一啲嘢，我哋又會打電話過去㗎，傾下偈咁樣。我都有睇嘅，不過有少少長，咪一嚟有3-4個鐘咁樣我有時睇唔到咁耐，係咯。但係我都有時我都好有興趣喺你哋口中聽下，到底你哋心目中嘅姜濤係一個點樣嘅人咧？因為我唔想你哋太過覺得我係一個幾咁係咯，即係有時你知，即係可能偶像呢一個行業好容易俾人我終於見到你啦！我係有睇你哋嘅 channel， 多謝你哋，成日都分析我嘅種種，係幾得意嘅真係，即係我覺得
有時大家睇到嘅姜濤係咁樣嘅時候，我都覺得係咯。有時照下鏡，到底我係咪大家心目中講嘅係啊？佢好好啊，佢乜嘢或者話佢點樣都好，我自己知道我有啲乜嘢好或者有啲咩唔好，所以我好想喺呢一個 concert 入邊，點解要做咁多嘅音樂嘅編排，就係因為我想透過我嘅作品話俾你聽一個最真實嘅自己，一個最坦誠嘅自己係點樣。因為過去呢一年我都喺度學習緊呢樣嘢，所以希望喺呢個舞台上面，我嘅每一首歌每一個 moment 都係真誠嘅。所以多謝你哋今日嚟。好啦，講咁多就嚟到鋪呢首歌啦，搞夠啦 ，OK？All right，on a sunny day，yeah， 我咳得好硬。覺得風雨不改呢一首歌係一套我人生拍嘅一個電影入邊嘅一首主題曲。呢首歌真係而家每一次聽，尤其是聽你哋唱嘅時候係真係好感恩，係咯，有在場嘅每一位你哋嘅支持，係真係講真喺過去一啲最黑暗嘅時候，我都諗起其實我都有一份責任。可以要令自己更加堅強地行落去，因為我知道背後嘅每一個你哋都可能都等緊我嘅力量去支持你哋，所以嚟緊呢一首歌都希望你哋每一個人對自己好啲，好得太過分。我哋呢個我最緊張嘅環節啦，冇錯啦，熟悉我嘅朋友都知道，就係呢個讀 credit 嘅環節 ，OK？ OK， 我好盡力地讀㗎啦。等我講咗我要咪得我讀完某一個單位嘅名之後，我叫大家拍手或者耶就可以耶啦 ，OK？ 係，whatever。好多謝主辦及經理人公司 McAfee， 好多謝冠名贊助 Cash 音樂娛樂平台，多謝陳小姐。好多謝演唱會搶飛神卡、民生 Visa 信用卡，指定贊助 FWD 富衛保險，聯合贊助 HKT， 優先訂票 The Club， 同途升溫叱咤903，同途共享 Move， 好嘢，勁啊！大家仲有中意嘅冇啊？衷心地多謝 Janice 啦同埋金燦，亦都好多謝演唱會嘅策劃總監 Karen， 多謝你每日都嚟啦。多謝演唱會嘅執行總監 Stephanie， 仲多謝 Event Team 同 AM Team 嘅所有同事，多謝大家。今日嚟一會有少少遠啦，因為係咯，阿金就叫我今日企喺呢度講，所以。好多謝我哋嘅音樂總監 Eric Chan， 好多謝所有嘅樂隊成員啦，好多謝弦樂團啦，仲有中樂嘅所有成員，多謝你哋。好啦，好多謝我哋嘅舞蹈總監阿 B。好啦，排舞嘅老師有 Elgo、阿 B、Ocean， 仲有梅卓燕老師，好多謝你哋。當然都唔少得嘅就係我哋嘅 Fat Boy 啦，亦都好衷心多謝今日所有嘅 dancers， 辛苦晒你哋。我見網上面講你哋好專業啊，嗰日 hold 住，大家真係 hold 住喺度，完全都話好專業啊，大家 OK。好多謝你哋。亦都好多謝髮型嘅 Lydia 啦，好多謝化妝嘅 Annie G 同 Meiling 啦，好多謝服裝設計及造型陳華國老師，仲有 Wonder Woman， 仲有 Pippa， 呢 part 今日全音全中，全神。OK， 多謝舞台設計嘅 Fion， 好多謝所有嘅動畫師，燈光設計嘅阿倫。音響設計嘅 Jennifer， 音響監聽嘅聰頭同傾哥，好多謝我哋嘅監製莊少同事，
講落晒啦，世人今日係嘛 ？OK 啦，今日所有嘢都好 perfect 啦，係咪 ？OK。我發覺我今日嘅聲線同狀態都係呢6場入邊最好嘅一日，所以係咪先？都要經歷過呢啲雨先至可以越嚟越好啊嘛，係咪？咁老啊！再次好多謝台前幕後咁多位工作人員，仲有你哋今晚嘅每一位入場支持我嘅觀眾。你走啊，靚仔！多謝姜糖啊！今日有冇嘉賓咧？有。sorry 係冇嘅。都請咗唔少㗎啦，係啊，每場場都請㗎，大佬我真係係不過今日咧都有一個少少嘅特別環節啦，陣間唱完2首歌之後，我相信唱完2首歌之後，你哋睇下，如果唔趕時間嘅話，可以留低30秒。點解30秒咧？話你知唱完2首歌先知，起歌。哇！第一個 second encore 啊！點解叫大家留30秒咧？點解咧？係咯，因為跟住嚟呢一首歌，係我相信你哋每個人都未聽過，因為我哋都真係幾秘密地去製作呢一首歌。呢一首歌係大概係咯，因為發生演唱會前，都知道發生咗好多啲事情啦，係咯，令到大家可能每一個人嘅心情都唔係太好。我相信其實唔單止發生一啲事情令大家心情唔好，其實我相信每一個人嘅人生入邊一定會有好多嘅情緒，會困擾到大家，係啦。咁我哋作為 artist，我哋都有好多嘅情緒啦。咁點算咧？有時係呢半年呢一年，我一直喺度學緊一個課題，就係即係點樣去令自己嘅情緒可以好啲咧？點樣去令自己可以脫離嗰一啲情緒繼續行咧？係咯，我一直以嚟都係一個同自己講話要自己頂住啊，唔好放棄啊！即係我由細到大，因為我係自己一個小朋友啦，係咯，咁我冇兄弟姊妹，我好多嘢我冇辦法同人哋去商量，我唯有同自己做朋友，咁我就同自己講話頂住，加油 ，OK 嘅。但係呢一年我發覺有一啲 moment，原來我真係未必得喎，未必頂得住喎，未必係咯。後尾我好多謝今年有幾個朋友同我講話，其實你唔需要一定要頂住，其實你俾你嘅情緒釋放，哪怕30秒，係咯，即係唔好理任何嘅嘢，唔好理你係姜濤，唔好理本身你做咩職業嘅，你釋放嗰個情緒係唔傷害其他人嘅情況之下，俾你嘅情緒好好地去釋放出嚟，係啊，所以我都一直好努力咁樣去做我呢一個嘅課題。呢個係對我嚟講係一個好大嘅課題，我都希望你哋今日在場嘅每一位，希望你哋以後生活經歷啲乜嘢都好，幾黑暗嘅嘢都好，都唔使驚，係啊，因為我哋在場嘅咁多位，相信我哋都感同身受呢一種感覺，俾我哋嘅情緒好好地釋放30秒，所以呢一首歌叫做《情緒30秒》。